食飽飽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白川鄉啦。卒之咧都嚟到白川鄉啦，切拉卡拉哥。我而家過呢個吊橋咧好出名㗎，叫 DA Beach。我哋過對面咧就係所有合掌村主要嘅地方啦。合掌村咧非常之出名啊，喺1995年咧就被列為 UNESCO 世界遺產添，所以呢度咧非常之多遊客嚟㗎。你睇我行緊呢條主要一個通道，通去白掌村有幾多人，就知道呢度有幾多人嚟呢度啦。雖然係烈日當下，但係周圍都見到好多白茫茫一片嘅雪㗎。嚟到呢度呢，就係我哋一個最著名嘅景點，響呢個成個行程嘅，就係合掌村白川鄉啦。睇到我身後邊全部都係一尖角嘅屋頂嘅，全部都係白川鄉嚟嘅屋嚟㗎。每逢11月到3月嘅冬天，白川鄉嘅雪落得特別多。所以為咗避免雪長期積住響屋頂，當地嘅居民就用茅草同繩紮起造成有60度斜坡嘅屋頂，方便積雪，容易滑落地。由於白川鄉係響山地上，而冬天嘅時候都長期落起大雪，加上地理環境限制農業嘅生產，呢度嘅人口只係佔咗整個山頭嘅4%嘅咋。我身後邊呢個呢，就係一間神社嚟嘅，喺合掌村呢度建嘅。咁呢間神社呢，係咩咁特別呢？佢就係全日本唯一一間用草嚟搭成嘅神社啦。其實整個日本高山嘅地方都會見到合掌村嘅存在，可以講佢係日本山地嘅居民住宿嘅標誌。但係白川鄉係被公認全日本最靚嘅合掌村啦。合掌村呢，就其實係大部分呢都係農夫嗰啲人住嘅。咁而家一部分呢都已經變咗係民宿，一啲呢就已經變咗係博物館啊之類等等嘅。咁雖然呢係有啲咁大嘅變化呢，但係好多農夫呢嘅生活呢都依然冇變嘅。雖然而家係冬天係白茫茫一片，但係一到咗夏天嘅時候呢，喺呢度呢就可以係講係種翻田㗎。嗱，我身後邊呢個環境呢，就係其實係種一啲菜嘅田嚟嘅。咁雖然而家係變咗係白茫茫一片，但係到咗夏天嘅時候呢，喺度呢就會係開始生產一啲蔬菜嘅。呢度嗰啲屋大話都有200年嘅歷史㗎啦。家陣我哋就入去參觀一間由農夫嘅住宿轉為博物館嘅屋，了解一下裡面嘅環境係點樣㗎啦。呢度呢，就係成個合掌村最大間嘅嗰啲合掌村嘅屋啦。點解呢？呢度呢，就係鄉村村長嘅屋，叫 Wada Family。咁呢，佢而家呢變咗博物館。咁以前呢，係鄉村長嘅，非常之大間，但係呢，好多煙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佢煙走嗰啲煤、嗰啲蟲嗰啲嘢喺上邊嗰度都係好高啊！因為天后呢好潮濕，所以呢不嬲呢都要有啲煙呢嚟煙走佢哋，嚟避免發毛啦、蟲蛀啦之類等等。我哋上去睇下。依間屋係有4層高，由於屋頂係三角形，所以一層比一層窄。當我哋上到2樓嘅時候，我哋睇到呢度擺放咗好多當地以前攞嚟耕田嘅工具。就呢啲合掌村嘅屋呢，基本上呢係寫咗係每20至30年呢就要換一次㗎啦，因為呢每一年呢係都有好多雪積住喺度呢，好易冧啊。咁樣累積落嚟呢，20、30年呢就要換一次更新一次，而每一次換嘅時候呢就好大工程啊！你睇呢張相，就成村人出嚟幫手喺度打，綁，穿，就整咗成間屋咁樣有啦。所以你想象一下，咁多間屋，嗰啲人每一次換嘅時候係咩心態啊？係啦，嚟到呢度呢，就係第3層啦。基本上呢，一層比一層窄。點解呢？因為屋頂係咁樣嘅嘛，所以呢，基本上呢，就一層比一層窄。咁呢間屋呢，有4層啊。當我哋上到第4層嘅時候，基本上就冇乜位俾我哋行噶啦。喺呢度我哋可以近距離點樣睇到佢哋用繩嚟紮成個屋頂㗎。
玩完雪之後，都係時候離開呢個地方，翻酒店啦。